哇！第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九肚魚啦，咁好明顯係啱啱炸起嘅啦，真係同我哋平時去食嗰啲又唔同嘅喎。雖然啊，老闆咧態度不是太友好，咁啊我又唔識講潮州話係嘛，魚襟亦都送埋啦，哇！啱啱整好嘅，咁啊比我想象中係細粒㗎嚇。咁啊呢個係最貴，好似係48蚊，咁樣小食檔都要排隊，真係勁。螺絲粉嘅喎，佢係有少少似車仔麵嗰種感覺嘅，香港嘅車仔麵啊，唔係啡粉嗰啲車仔。75嗱，話咁快到我啦，75號，我等咗2分鐘都冇嘢，幾方便嘅。有個盒裝住嘅，喺下邊攞一盒上嚟。40分鐘左右車程啦，我終於嚟到我酒店附近啦。咁其實咧，啱先我已經上 check in 咗嘅，但我未上房間。咁咧就幾好嘅，個優勢就係咁嘅。呢邊就係冬瓜嶺地鐵站10號線。咁咧呢度咧就有個停車場嘅，而家好得意嘅。個停車場喺呢度落去，咁啊裏邊烏燈黑火就好得人驚嘅，下邊冇嘢啦。佢咧如果喺停車場出嚟咧，係要經過呢個便利店嘅。咁咧酒店咧就係呢個啦。哇，睇上去咧都有啲歷史㗎嚇。咁但係咧勝在就平同埋近地鐵站咯。咁上到去又係點咧？咁啊上去睇下先啦。同埋咧正前方呢度叫做香港中文大學深圳附屬彩田學校初中部，咁勁嘅喎。即係不過呢度睇唔到咁解啫。咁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上酒店先啦。喺2樓啊咁樣嘅，咁佢都有地氈嘅。我分配咗嘅係223，咦仲開住門嘅喎。擺咗張卡落去，得啦。呢個就係我嘅房間啦。咁一分錢一分貨啦，我只能講。佢咧係有窗嘅，不過咧外邊咧係冇景色嗰種窗咯。嗱係咁嘅。就呢度咧確實都有一張台嘅，但係咧就應該係我用過最細嘅台。可能喺肇慶細過佢。而張床就大喎，幾大張床？佢呢個係大床房嚟嘅。嗱，大家睇下間房就係咁樣樣啦。其實就真係好細噶啦嚇。咁但係始終想住大咪住遠啲咯嚇，鋪揸車翻嚟咯。咁見仁見智啦，好與唔好嚇。平啊嘛，幾錢啊？我都唔記得幾錢啦，200幾蚊嘅。等我睇下先啦嚇。應該係我曾經住過嘅酒店房嚟深圳啦嚇。就最平嘅啦。但係亦都係最細嘅，唔好講最差啊！咁佢嘅房間價格係235蚊9毫6，即係200呢個數，睇唔睇到？咁佢嘅優勢正如先頭所講啦，係好近地鐵站，好近好近，就係近到除非落狂風暴雨，如果唔係咧，行落去地鐵站係唔使用遮嘅嚇。就係咁近啦，咁平咁細嘅房間又會有啲咩咧？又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啦，即係正所謂咧，唔係話下下都要住咁貴噶嘛。其實我喺路上都遇過一啲觀眾話個杯仲要打瀉咗添嘛，好在啫。我喺個頻道咧都遇到有啲觀眾，佢都同我講過，其實有時候佢哋講嘅係廣州啊嚇，咦？咁有時候唔係一定係貴嗰啲就好嘅，咁對於貴有貴佢貴嘅道理啦，死一個冷氣唔着嘅喂，開關喺呢度，先頭我不停撳左上角呢個，嚇得我啊冇冷氣啊，好慘噶係嘛，冇窗嗰啲好閒嘅啫，有冷氣，但係好似嘈啲喎，好嘈效喎，咁啊風速減細啲，而家減到最細，哇都幾嘈啊，買佢係撳完之後等一等先至再安靜啲嘅。好似暗啲啊！嗰間房，等我睇下有冇燈着先。首先呢度有2個開關，我估唔係嘅。一撳全部熄晒，黑麻麻啦。咁啊着翻佢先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係冇台燈嘅呢度。大家睇下係咪？係冇台燈嘅。咁但係咧，該有嘅插蘇都有。於呢度咧就有個都算吧台啦，有個煲水嘅壺，有2個杯。佢呢個叫雅園酒店。然之後有一個茶包，紅茶包。呢度咧就係個洗手間啦。咁對得起呢個價錢啦，只能講係。其實咧，通常我哋住啲酒店咧，最緊要咧一個字就係乾淨嘅。至少到呢個 moment，我認為都 OK 嘅嚇。
比較唔好講差啊，就係房間細咗啲。但係如果係一個人住嘅話 ，OK。嗰啲 resort 啊、度假村比不能夠咁比嘅嚇。呢度最大嘅優勢就係近地鐵站，同埋我搜索嘅時候咧，揾酒店房間第一個就當然係要近交通方便啦，唔好講近地鐵站。咁但係又要住喺福田呢度附近。鬼唔知住遠啲平啲咩？但係如果住到羅湖仲貴啦，係咪先？又或者住翻到去我哋啱先嗰啲喺嗰個第一個去食飯嗰度嗰條村咧，咁嗰度應該係會比呢度要平嘅，即係至少咁嘅價錢會比呢度要好咯。但係嗰度使咗錢多喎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落嚟咧，而家已經係3點半㗎啦。我簡單休息一下先，大概4點半鐘到啦，咁我就會出去嘅。咁我嘅計劃係咁嘅，我有2個計劃嘅。4點半咧，我就會去皇庭廣場嗰度簡單行行先，行到咁上下，覺得啲餐廳都唔係好掂，因為我真係未去過嘅嚇。啲餐廳都唔係好掂嘅話咧，咁我就轉戰去另外一個地方。嗰度叫做等下，呢度咧出現第一個小問題啦，就係冇手提電話信號。咁我撈咗好耐咧，都撈唔到上網，咁啊搞咗好耐，卒之咧用翻一個中國移動嘅電話信號啊、電話卡啦，咁就上到網，但係咧嗰啲信號咧，大家睇下，幾恐怖係咪？咁只能係咁啦嚇。而家咧，佢有呢個提供連接本房間 WiFi， 網絡更穩定啦。咁啊撳連接，究竟網速會點咧？真係唔知啊。同埋咧，我手提電腦要上網嘅，我而家都唔知點辦。又或者行過去對面嗰個 Starbucks 嚟整啦。成功連接 WiFi， 佢寫住啊，終於有呢個信號啦。啱先冇信號之前嘅話題啊，我咧就打算去呢個地方嘅，叫新潮菜大排檔啊，好遠嘅，喺寶安區嘅。咁如果喺呢度揸車過去咧，又冇信號啦。係需要29分鐘嘅，大家睇見。咁如果係坐地鐵過去咧，就複雜啦，足足要1個小時。53分鐘，咁我咧決定打車過去。咁有觀眾話：點解你唔揸車過去？明明開車嚟，正傻仔咁。其實唔係嘅，因為正如我之前所講咧，今朝點解咁晏嚟咧？就係因為喺深圳呢度啊，佢係會限行㗎外地車牌。咁萬一我啲時間就唔啱嚇，去到仲還在路上，去到嗰度到唔到，咁點辦咧？咁啊好鬧交噶嘛，係咪先？不如打架車過去半個鐘頭，等下司機開好過啦，係嘛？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嚇。我唞下唞先，因為人哋餐廳咧係5點鐘開門嘅。咁我就計劃我而家唔去皇庭廣場住，我先大概休息1個鐘頭啦，跟住就過去嗰邊，喺嗰邊行下食下嘢。如果係熱鬧嘅，就睇下佢哋嘅夜市，如果有嘅話；如果冇夜市，食完飯，我哋就翻嚟皇庭廣場呢邊咁咯。咁我哋就等陣見啦。而家咧6點，咁咧我啊終於嚟到呢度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想食晚飯嘅地方。後來咧我喺社交媒體查過，原來呢度咧就係翻新夜市。我係打車過嚟嘅，咁喺我住嗰度打車過嚟35蚊，咁啊合理啊。不過呢啲價錢咧都係會隨住時間改變嘅。我咧就諗住去食潮州菜嘅，就喺前邊，就係全部都係大排檔啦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呢個重慶火鍋啦，又或者隔離呢一個嘅咁樣嘅喎，老北京紅鍋拆肉咁嘅噃，呢個都幾吸引我啊！咁樣坐住喺度食嘅，全部坐晒喺路邊嘅。咁啊，據說咧夜啲之後咧會更熱鬧。咁我咧就打算先食咗晚飯先，千祈唔好食咁多。與此同時咧，其實呢度仲有市場，不過我簡單望嗰日嘅司機豉油田喺外邊嘅，喺前邊嘅嚇。唔係我想象中嗰種市場嘅嘢嚇。呢度仲有啊，呢個叫做新東美食街、新東市場咧，就係呢度啦。咁我仲有呢個清遠水南瓦煲雞，又係坐晒喺路邊食嘅。咁我諗咧再夜啲咧，呢度直頭行都行唔到啊！
又有東北燒烤啦。呢度咧就車記燒烤肥牛啦，咁嘅喎。呢個時間咧就啲老細喺度食飯中嘅。咁我要食飯嘅咧，其實就係、我再行前啲，唔係呢個，呢個係新疆烤肉。咁啊，如果中意食 BBQ 即係烤肉咧，呢度呢條街啊，我講應該就唔會揾唔到好嘢食㗎啦。咁啊，對面又有啲超市仔啊，賣下啲酒水啊咁樣咯。呢度咧就屬於寶安區嘅。就係我印象寶安區咧就唔係咁噶，不過唔重要啊。我對深圳嘅認識淨係福田啊，同埋羅湖嗰一帶嘅啫。咁啊呢度就好似有少少翻到去咧白雲區啊，廣州白雲區嗰種感覺。仲有呢個係成都串串火鍋啊，辣嘅唔好啦。咁再嚟呢個係食小龍蝦添嘅，咁啊佢啲音樂係好勁嘅。咁至於我要食嘢嘅地方咧，就喺呢度隔離啊，潮州菜。同埋咧，因為外省嘢食多啊，都係好多呢啲油燜大蝦，又有呢啲切開擺埋嘅西瓜啦。咁前邊都仲有好多嘅，我就簡單喺度食少少嘢先。咁啊，而家係6:12啦嚇，就係坐喺呢種大排檔食嘅，呢個叫新潮菜海鮮，明顯係食潮州菜嘅。咁啊，主食我就肯定唔食㗎，呢啲沙鍋粥啊，我全部都當睇唔到㗎啦。咁啊，就係都基圍蝦花蟹粥98，咁啊，仲有黃鱔粥、田雞粥都有嘅，蝦粥88，咁易食呢啲唔掂嘅。哦，全部都係海鮮嚟嘅，好多選擇，不過咧都係寫住時價。咁我會食翻啲正宗啲嘅潮州菜，係啊，血冚嗰啲可以啊。哦，呢度全部都係時價嚟㗎。哦，烤生蠔10蚊一隻，嗱呢度有啦，血冚48蚊一斤，蝦菇即係嗰啲應該係叫做瀨尿蝦啦，時價呢個時價。咁我咧就想要一份血冚嚇，咁啊有生腌或者白灼啦，咁啊梗係生腌好食啲嘅。咁啊再嚟啊，竟然仲有雞啊，68蚊半隻嘅豉油雞啦，獅頭鵝中午先食過，又不必啦。鵝肝喎，60蚊半隻，啊呢個考慮中啊嚇，哇好多都係潮州菜喎，滷水鵝頭加個缽子，咁啊108蚊一條，滷水鵝頭58蚊一隻。咁我咧係諗住睇有冇魚飯食嘅，好耐都未食過啦。不過但係當然啦，即係始終呢度係深圳同埋潮汕菜咧，其實佢價錢並不便宜啊。仲有呢個九肚魚同埋炸大蠔60蚊半打，10蚊一隻，咁其實即係一樣嘅啫，係嘛？仲有椒鹽蝦啦、炸果肉啦，呢個夠正宗喎，38蚊。仲有炸豆乾我可能會叫一份。然之後鯊魚皮都有喎，88蚊，正啊！仲有燒羊排咧108，但係呢啲唔似係潮汕風味吧，係嘛？咁但係我見唔到有魚塊，仲有呢個炒花甲48獨中午係一樣的，韭黃炒蛋28咁嘅噃。咁後邊就通常話仲有呢個沙茶牛肉，其實我想食嘅58蚊一例，生腸海鮮煲各種都有嘅，都嚟呢度啦。咁啊呢個就係核心啊，呢個係菜脯煎蛋22呢啲係嘛？潮式蠔烙35，九肚魚烙都有嘅吧，48。咁我係想叫一份呢個嘅嚇。油膩啲就油膩啲，咁後邊就係辣菜啦，辣菜不必啦吧，同埋番薯葉我可能會叫一份，咁但係咧就睇唔見有魚飯呢樣東西咯。至於主食咧我就決定跳過啦，咁樣嘅。仲有番薯粥啦，就算係都叫份番薯粥啦，係咪？3蚊一位，6蚊一例。我落好單啦，咁啊叫咗一個血冚生嗰啲咧，咁潮州菜必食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九肚魚，因為咧佢哋已經冇咗嗰個蠔烙啦，真係奇怪啊，唔知點解冇蠔烙嘅。咁然之後想要個番薯粥又冇，
魚飯太貴啦，同埋咧佢係應該做鮮魚冇做魚飯嘅。咁再嚟我叫咗一個番薯葉係啦咁咯。咁啊講下交通路線啦。咁嘅呢度咧除咗我先頭講話唔知咗幾號線，我唔記得咗名啦。總之就喺呢度去羅寶線呢個叫做寶安中心地鐵站 B 出口咧係好近嘅，喺呢度行過去咧咁行19分鐘19分鐘。呢度原來好近一方城呢個地方嘅，我記得呢個商場都係好出名嘅，就係呢個啦，建築高大上，充滿時代氣息咁噶噃。我都係想翻去皇庭廣場嗰邊行下，因為嗰度近我住嗰度。咁同埋咧，等陣如果唔係好大，而家落咗少少毛毛雨，如果外邊唔係好大雨嗰陣，就會喺夜市呢度行下。咁先頭冇叫咁多嘢食咧，等陣喺夜市咧就可以睇下仲有冇其他選擇噶嘛。嚟到而家咧客人都越嚟越多喎，因為過咗6點無耐啊，嗱6點半都未夠，都幾旺場嘅喎，咁大檔嚟嘅。哇！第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9肚魚啦。咁好明顯係啱炸起嘅啦，真係同我哋平時去食嗰啲又唔同嘅喎。雖然老闆咧態度不是太友好，咁我又唔識講潮州話係嘛，咁嘅噃。我以前去食嗰9肚魚咧係冇咁扁嘅，圓好多嘅喎，係扁嘅喎。道菜送上嚟嘅時候咧，我邊已經落雨啦，好彩有個棚啫。原先咧我係坐呢個位嘅，不過我係坐埋咗呢邊嘅。對，等陣我哋去行夜市有冇影響啊？如果有影響咪唔行啦，係嘛？翻行商場。不過佢係咁嘅喎。嗱，我以前嗰9肚魚咧係一啲張鮑魚一啖肉咁嘅喎，佢係咁樣切開嘅喎，同埋呢個醬咧好甜㗎。完全顛覆咗我一路以嚟食開嘅9肚魚嘅感覺喎，同埋咧佢又唔算好油嘅，我就夾夠，因為同中午一樣啊，成盤都係我嘅，我夾夠咁樣啊，佢應該係咁嘅。以往咧我哋食咗9肚魚係咁樣成嚿分埋一齊啊嘛，佢應該係切開咗嘅咁嘅喎，同埋我記得佢價錢都唔係好貴，咁嘅，佢外表咧都係好脆，係比我以往食嗰啲9肚魚咧個外皮嗰啲部分咧脆漿咧都係唔脆嘅，但係中間大家睇見呢部分咧都係好腍啊，好似軟啤啤嗰種感覺嘅，軟嗰種感覺喎，好特別喎，同埋我應該少啲點啲醬汁啊，啲醬汁太甜喎，我覺得咁得意嘅咧即係以我嘅水平冇理由話人哋唔正宗啊，但係真係完全唔同，而且都冇乜理由啦，脆漿咧係比我以往食到嗰啲9肚魚咧都要硬啊！我以往食開9肚魚咧，外表嗰個脆漿咧同佢裏邊嗰肉咧其實會分離開嘅，呢個係完全唔會嘅，果然夠特別嚇。我打算試一嚿唔點醬汁嘅，咁呢嚿好似大嚿啲，係咪？呢啲咁樣，呢嚿軟啲嘅應該多啲葱啦。不過咧真係好新鮮啊，炸得要飲翻啲呢啲先得。先頭嗰嚿咧更腍啊，好似呢嚿，呢嚿又似我哋平時食開嗰啲啊，少少。原來唔點咧係鹹味居多嘅，咁點咗之後咧就味道更複合咯。我以往食嘅9肚魚好似都冇呢個醬汁，唔知好特別果然。擺一擺先，呢個咧食唔晒咧係唔得嘅。咁接落嚟試下個炒呢個係炒番薯葉，我最初想係要麻葉嘅，咁好咁改番薯葉啦，食啲蔬菜好嘅。咁同埋咧。上一集嘅時候咧，上2集嘅時候咧，我咪講過食湛江雞嘅時候，我係唔中意食熟蒜嘅，好似啲大粒咧，我係不喜歡的。好夠鑊氣喎，好夠喎，勁喎。
呢個番薯咧食起身唔算好鹹，同埋咧佢唔係用蒜蓉，佢係呢種即係都算蒜蓉嘅嚇，但係就唔算好濃嘅蒜蓉。咁又咁好食，同埋佢有落啲豬油渣嘅，同埋咧22蚊其實唔貴嘅。另外咧，佢搣到嗰啲棒咧，搣就係淨係搣咗啲丸出嚟食嘅。呢個可以應該要食晒嘅，而且對身體冇乜負擔啊嚇。嗰時候咧血冚亦都送埋嚟，哇啱啱整好嘅，咁啊比我想象中係細粒㗎嚇。咁啊呢個係最貴，好似係48蚊。咁靚喎，啱，佢係用一種咧拖個水，拖啲熱水去爆發嘅，咁你要搣開嘅。敢唔敢食咧？呢啲咧我就係1年敢食1次，多都唔夠膽。同埋咧，如我筷子功咁好咧，你都係冇辦法攞個筷子嘅，一定要落手嘅。試下先，食過一粒，果然係好鮮，同我以往食過嘅相差無幾啊。咁辣椒去浸住嘅，哇，超勁！咁嘅喎，我想講嘅咧，但就唔算太大粒咯，係好食嘅，真係好食。啲肉咧係好爽脆，唔係淨係鮮啊，嗰啲鮮味咧係好似有種血咁嘅感覺嘅。呢就係啲叫絲堪嘅東西啊！即係細個咧玩嗰啲嗰啲沙裏邊咧會有好多嘅。呢一台就係我食物啦，咁啊我要慢慢食先得，先要呢個可以打包，呢兩個咧係唔可以打包嘅。呢個真好食嘅，好鮮。都係炸魚嘅喎，而家咧已經停魚啦，幾好啊！而家餐廳咧亦都差唔多滿座啦，我要快啲食啊！霸咗人哋呢張4人台啊嚇，咁啊快啲食飽飽咁就走啦！啱先叫我坐嗰邊啦，音樂太大聲咧唔掂嘅。好鮮，同埋幾辣嘅。差唔多食飽飽啦，咁啊再講下呢個番薯葉啦，佢係真係好嫩嘅但係食到後段咧就多油咗啲咁，但係因為番薯葉咧佢係好乾嘅，如果唔係落咁多油去煮製佢咧，其實會好鞋口啦。呢個係幾好嘅，同埋食到後段覺得有少少鹹啦。於呢個絲堪咧鮮就真係鮮啦，有咁多味食啊，我會食晒佢嘅。但係咧確實細粒咗啲，咁啊細粒咧就會導致到點咧？我就要全程攞隻手揸住，咁我攞個筷子篤入去食。咁另外咧，佢個醬汁啊，係即係下邊呢啲醬汁啊嚇，係酸居多嘅。咁以往我食嘅咧係都多蒜蓉嘅，咁所以咧呢兜嘢咧基本上我冇乜點用過。但反而我想可以試下咁樣，試下攞嚿呢個咁點啊，唔知啱唔啱啊？好似仲好過點呢個汁喎。好啦，而家又過嚟行下夜市啦。咁講下啱先嘅感受啊。嗱，我唔係講唔好食啊嚇，我唔知咩係正宗，我唔係潮州人，我係廣州人係咪？咁但係咧確實咧同我以往食過嘅潮汕菜，其實我最主要咧喺廣州喺屋企附近嗰個賣意嗰度食得多嘅。真係唔同嘅喎，嗰個九肚魚又係啦，嗰個血堪又係啦。因為我以往食嘅咧係冇咁多辣油嘅，我而家成隻手咧聞落去咧好勁嘅辣油味嘅。咁啊，至於炒番薯就冇乜唔同嘅啫嚇，咁咯。咁啊唔知正唔正宗咯？如果有嚟自潮汕嘅觀眾話俾我聽啦嚇。至於呢度咧就刺激啦，呢度咧就係翻新夜市啦。咁我諗我會喺度行下先嘅，睇下先嘅，因為啱啱食飽，超級多嘢食喎。我行到前邊再慢慢睇啊。啱先行過嗰檔唔知炒緊辣椒定咩，吸鬼到我啊！咁嘅嗱，如果用外邊嘅辦法嚟形容咧，有少少似一啲 food court 嘅，我覺得係。
你係可以喺幾間鋪頭度買咗嘢食，咁啊坐喺度食咯，咁樣嘅喎。咁我聞到好勁嗰啲螺絲粉嗰啲味啊！咁啊，同埋超多後生，佢哋唔係嚟行街。廣州嗰啲後生咧，全部都係行街嘅啫。啊，見到咁多嘅話，呢度咧係咩咧？係嗰啲做工啊，啱啱收工嗰啲人。我幾時見過呢啲情景咧？之前咪同老婆去黃岐嗰度咧，咪見過呢啲情景啦。不過咧，呢啲就睇上去後生啲再行。咁啊，佢哋要食晚飯噶嘛，咁啊買份呢啲咁嘅食啊當數噶咯噃。至於右邊呢啲咧就係宵夜大排檔啦，左邊嗰度咧就係呢啲餐廳啦。不過我先後簡單睇過，大多數咧都唔係廣東菜嘅。譬如話嗱，唔知大家睇唔到啦，台灣手作餐廳啦，鄭小二，又或者湖南土菜啦、雙甜甜啦、重慶粉麵啦咁嘅。咁早幾日咧，我咪同阿雷生喺度傾過咧，其實辣菜裏邊咧，相比之下，我更接受到嘅湖南菜，而不是重慶嗰啲，因為重慶咧一個麻辣啦，第二個咧佢用好多油㗎。咁啊，相比之下，湖南菜咧就鮮啲啊，用啲蔬菜多啲咁啊，不過咧都唔食嘅。呢度係有巴士站嘅，咁我喺深圳咧好難得會見到有巴士站，可以去到興東地鐵站啊。當然我唔知道喺邊度啦。附近睇怕應該好多嗰啲工業園嘅，因為咁咧，所以先至會有呢啲夜市衍生得到出嚟啊嘛。我以前啱啱出嚟做嘅時候咧，喺新塘咧都係有工業園，都有好多後生嘅，咁啊都要食飯噶嘛，唔通自己煮咩？係咪先？咁都係嚟啲夜市，久而久之咧就衍生咗好多生意出嚟咯。咁而家咧我終於行到嚟路尾啦，路尾呢度係有個商場嘅。或同應該嗰個福田嗰個夜市比咧，呢度咧就冇咁遊客感覺嚇，有啲學生仔咁樣放學，學生妹放學嚟買嘢食啦。呢邊係一個商場嘅，咁嗰邊我唔過去啦嚇。嗰邊麥當勞呢啲就不講啦，呢度叫安樂小學，有政府做呢啲疏導點啦，賣西瓜嘅，賣水果嘅，呢個係。大樹菠蘿啊，咁啊後邊嗰個係賣豆花即係嗰啲西瓜冰啊咁嗰啲咯。食以外咧，又賣下啲公仔啦、手機貼膜啦、缽仔糕啦，咁其實咧同嗰啲小食咧大同小異嘅。不過咧，當然呢度就熱鬧好多，呢度仲賣緊西瓜冰喎。之前飲杯可樂，我唔敢再飲啦，因為食咗嗰啲絲堪咧，我好怕腸胃頂唔順。似乎仲有涼茶賣添，10蚊一杯。呢邊咧就賣衫嘅，同埋呢個啱啱喺香港上市。跌破發行價，好陰功喎！有啲串啦，鮮滷燕烤1蚊一串啲咩嘅，佢應該講緊最平啫嘛。呢啲鐵板燒啊，張包大魷魚16蚊一串，咁啊晚餐食呢啲係咪好嘅咧嚇？因為咧嚟得深圳咧打工啊，大多數都唔係廣東人㗎嚇，就算係咧都唔會係大灣區人士。呢啲美食咧，大多數咧都唔係我哋廣府附近嘅美食，譬如陝西涼皮啦嚇，我試過啦，哇真係唔係好接受得到。嚟到呢個區域咧就最狹窄啦，咁樣噶噃嚇。呢個係豆腐，即係鐵板豆腐嗰啲煎薯仔啊咁樣噶喎。有檸檬茶9蚊9一杯，哇！仲有咁多人排隊，究竟係為了什麼咧？佢哋應該係呢檔嘅，我估咁多人哦，螺絲粉。咁樣小食檔都要排隊，真係勁！螺絲粉嘅喎，佢係有少少似車仔麵嗰種感覺嘅，香港嘅車仔麵啊，唔係啡粉嗰啲車仔麵啊，即係可以要一個底咁啊！我見到係18蚊，又有鴨腳，又有炸蛋咁咯，然之後再加配料咯，咁咯，豬皮5蚊份咁咯嚇，牛肉啊10蚊份咁。睇過咁多間咧，相比之下咧，真係個螺絲粉正經啲嘅嚇。仲有炸雞咧，小情侶收工啦，咁咪揾啲好嘢食啦，幾開心。吸引啊！
牛排，呢個係雞扒30蚊，香草西冷38，牛仔骨55，大戰虎都有69蚊咁嘅喎。喂，即係喺度咧，老細喺度煎咯，咪坐喺後邊食咯，即係鐵板牛扒咁咯，係嘛？仲有烤冷麵，就回想起我上次喺大學城食到嗰個，食完之後就喺張床唞咗幾日啦。啊！之外咧，仲有上海生煎啦、肉夾饃啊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肉夾饃嘅？都幾好嘅其實，12至15蚊一個。甚至提拉米蘇都有啊！至於呢度咧就有翻葡樂啦，咁我已經食唔落㗎啦。其實原先我諗住咧過嚟呢度咧就揾啲嘢食嘅，咁但係而家睇怕都不必了。好啦，嗱夜市呢部分咧就簡單睇過話仲有蟹添啊，海鮮啊、牛雜都有，咁我就會繼續往前面嗰度行，就翻去睇下先頭我哋食嘢嗰度嗰堆餐廳。咁其實對面都有好多嘅，但係正如先頭所講。大多數咧都係嗰啲辣菜啊、桂林米粉啊、蒸飯現炒啊咁樣嘅。嗰個小明愛過早就應該係武漢風味啦，仲噴晒煙咁喎，噴晒煙我不如過去睇下。仲有呢個探堂燒烤、重慶燒雞公，坐晒咗門口喎。就喺呢度啦，咁我估應該係會有人喺度燒烤啊，即係 BBQ 啦嚇。咁啊賣下西瓜啊、菠蘿啊咁樣咯。呢個係蒸飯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咩蒸蒸飯？你蒸咗啲飯咧，咁啊現炒一個菜俾你咁樣咯。係咯喎，咁我諗呢個咁多間咧，呢間最正經㗎啦。小學生都喺度食啊。咁同埋咧，我行咗咁耐咧，我聽到一句廣東話係一句嘅，仲要唔係好正宗嗰種咯。呢個最有鑊氣，我行埋啲都唔夠膽，因為咧好辣啊，咪企遠啲聞到都想咳同埋打乞嗤嗰種咯。但係好好鑊氣喎，令佢要戴住口罩先啦。不過或者人哋由細食到大嘅咧，我又真係頂唔順。其實幾有鑊氣嘅。仲有呢個潮式炒粉啦，可惜啊已經太飽了，夠鑊氣啊，咁似啱先個老細嘅。仲有呢個係手揸餅。肉片咁啊，基本上就差唔多都睇晒啦。仲有賣涼茶嘅添呢度，荊州鍋盔，即係嗰啲燒餅啊，係啊，湖北風味嘅。先咧以為行到呢度就冇㗎啦，原來呢度仲有一條街嘅，仲熱鬧嚇，有少少似我哋翻到去水圍村啊嗰種感覺嘅，但係就冇咁遊客感覺咯。嗱呢度有木屋燒烤啦，已經坐到滿㗎啦。簡單帶大家行下呢度，因為先頭我都係諗住再食啲嘅，但係真係食唔落啦嚇。呢度應該係燒烤比較多，同埋咧而家只不過7點半都未夠啫，就已經係坐到咁啦。如果到夜晚黑咧，又或者夏天嘅時候咧，仲要咁我啱先落過雨喎，都咁熱鬧，真係難得啊！烤活魚、豬肚雞燒烤，可惜咧佢哋呢度咁多餐廳咧，小食店就有啦嚇，明碼實價。餐廳好多都睇唔到價錢嘅，不過可能咧因為行大眾化路線咧，其實都唔會好貴，唔會整個香辣蝦288咁啊嘛，睇怕都冇乜可能。好啦，咁後邊咧我簡單睇過啦，就以為好熱鬧，其實唔係好熱鬧嘅啫，冇先頭外邊咁熱鬧嘅。咁而且咧食嗰啲嘢咧都唔係好遊客感覺咯，即係冇話有啲咩煲仔飯啊、廣東菜嗰啲都好少啦。咁我哋行翻去外邊，我啱先出地鐵嗰度，外邊呢條大路熱鬧啲。原來呢度都仲有酒店喎，不過咧我諗都冇乜觀眾會嚟到呢度住酒店啦啩，所以都唔查啊。仲有胡同里酒店公寓招租。呢個靚女咧仲喺度直播喎，扮到幾靚女。喺呢度行咧係仲驚險過翻到去
越秀區啊嗰啲咁樣樣，嗰啲電動自行車，奉旨咁嘅。咁同埋咧，原來對面咧係有維也納酒店嘅。咁既然係維也納，就睇下幾錢對面。如果為咗食呢啲小食，呢啲大排檔，402蚊今晚，大家覺得性價比如何咧？我都係覺得我住嗰度抵啲。原來呢度咧都有番薯粥食嘅喎，24小時又有生腌嘅喎。睇怕我今次都係心急咗，但係呢度咧就冇咁熱鬧咯，光猛啲嘅。呢度仲有個汕頭輝記腸粉王，咁應該食潮汕腸粉吧？我估㗎咋嚇，咁啊真係可惜，依家食唔到啦。咁我就決定咁嘅，依家咧就翻去買個嗰啲梳芙梨食下，行下皇庭廣場，咁唔留待聽日啦嚇。咁聽朝早餐咧就要食一個潮汕腸粉，呢度咧就確實真係好熱鬧嘅。咁我哋打車翻去啦嚇，都唔平喎，特價拼車27蚊，然之後特惠快車37蚊，不過咧。哇！都要40分鐘嘅，咁如果40分鐘，我覺得咧，不如坐地鐵算啦。到啦，咁喺呢度咧斜對面係有地鐵站嘅啦。咁5號線坐1個站，咁跟住咧就再轉1號線，咁到得到嘅。咁往羅湖方向咧地鐵站出嚟咧行2分鐘就到啦。一於咁話啦，呢條咧就叫創業路，就係先頭咧我食宵夜嗰條街嚟嘅。我先頭喺對面行過，冇拍攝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幾個原因嘅，就係因為。嗰啲老細咧不停喺度兜搭你入嚟食啦，入嚟食啦咁樣樣。喂，呢邊咧因為近學校可能冇晒啲餐廳啦，68蚊牛雜任食，哇！坐得幾開心，食得幾開心。咁2人餐仲要再平啲，即是意思咧，即是話咩人多啊更平，一人就貴啲咧。所以咧，如果翻嚟呢度咧就千祈唔好似我咁得一個人啦，冇辦法啦嚇。同埋佢哋都係好中意食啲小龍蝦，我真係特別啦嚇。燒烤啦，同埋重慶火鍋嗰啲人食到咧身水身汗咁都要食嘅。呢啲擺明係冇冷氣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佢嗰啲香味咧喺呢度都聞得到嘅。我而家仲喺對面馬路嚟嘅喎。飲杯啤酒，跟住對把風扇咁樣吹，幫嚟食呢啲重慶火鍋咁嘅喎。呢間都幾熱鬧，同埋旺場嘅。先頭我經過嘅時候咧，都見到都差唔多坐滿啦。而家咁樣啦，上座率。喂，反而咧隔離呢個就好似失色啲喎嚇。呢個係咩啊？跳跳蛙、石鍋魚、乾鍋雞、椰子雞咁嘅。不過再嚟仲有隔離呢個大排檔啦，係暫時咧，縱觀咧有一個我食嗰間啦，第二個咧就係呢個重慶火鍋好似多人啲咯。再往前行咧，呢度又有幾間嘅，又係咁樣坐出嚟，全部都係㗎啦嚇，冇唔係嘅。咁呢個係食呢個喺度煮緊呢個小龍蝦啦，哇！油炆啊，39蚊一份啫喎。咁食完之後咧，買咗之後咧就可以咁樣坐住喺度食咯，都幾光猛嘅。全部都係吹風扇嘅。呢間其實咧，我過嚟之前咧，我係睇社交媒體睇到講呢間嘅化州雞大排檔。考慮到咧真係食唔落啦，咁冇辦法。咁我咧就喺隔離呢度呢個招牌最光猛嘅新潮菜。咁原來咧佢哋仲有牛肉火鍋嘅。今餐之後咧好食歸好食啊，其實都唔係好貴。我都係覺得潮州菜咧就係潮汕菜咧都係牛肉火鍋啱我啲。哇，仲有炒粉，我記得咧隔離檔嗰啲妹妹咧去買酒啊，唔喺度賣啊，好得意。去啲便利店買，行入啲村裏邊買嘅。然之後咧就喺度炒個粉，個老細係冇意見嘅，全場坐滿啦，就喺呢度嘅。啱先我就坐喺呢度食啦，而家冇落雨啦，係咪？邊有吉位啊？我都算好彩㗎啦。深圳呢一路咧真係得意啊！我今朝開車係經過嗰個村嗰個停車場哇，單行道嘅喎，跟住咧兩邊咧呢度咧 set 晒嗰啲
單車道啦、電動自行車道啦，但係冇人入嚟嘅噃，咁得意嘅噃。咁其實咁樣係咪會阻住啲生意？我真係唔知啊！呢個牛肉串串就人少啲啊，冇咁光猛，梗係啦。少講啦，而家快啲去坐地鐵啦！而家係7點半啊，咁啊大概1個鐘頭到就去到嗰度。咁嗰度翻去酒店都好快嘅，去到睇下咩樣先。7點半仲塞車，睇嚟我冇開車嚟咧，係好明智。咁樣塞法。而家咧8點半，1個鐘頭，終於我嚟到呢個地鐵站，呢個叫做會展中心地鐵站啊。咁同埋咧，我發現一件好得意嘅事情，原來咧我哋羊城通啊嶺南通都係用得嘅喎喺呢度，咁啊直接嘟卡就得㗎啦，幾方便咧。我哋應該要喺 C 出口出去嘅。而家8點半，地鐵站冇乜人都係好正常㗎啦嚇。咁呢個站咧羅湖唔計。係我同老婆嚟到深圳咧，係會蕩失路嘅一個站嚟嘅，完全都唔知東南西北係要 C 出口就得㗎啦。咧如果要去香港咧，其實都仲係講得切嘅。嗱，而家用我嘅羊城通出站，睇下得唔得先？梗係得啦，6季啊！我啱先出地鐵站嘅時候，終於聽到第一句廣東話呢一集啊嚇，係應該係幾個香港嘅女仔嚟上嚟深圳玩吧？咦，呢度嗰啲邏輯好奇怪嘅深圳。嗱，翻到嚟呢度咧，同先頭嗰度唔係好唔同啦嚇。我諗話唔係，大家都唔信啦。商場咯，咪就係咁啊。深圳啲商場就好行過廣州嗰啲好多嘅。等我睇下點行先，好似係呢度吧？死啦，我都唔記得咗。呢度啊，好彩我識中文嘅。咧就真係好似去到香港咁咧，佢係好立體嘅，唔似我哋翻到廣州咁啊。同埋全部都係呢啲啦。因為我有睇社交媒體嘅，咁啊都有觀眾話俾我聽，其實呢個廣場咧其實係幾舊㗎。咁但係咧，因為通咗關之後咧，好多香港嘅遊客咧就過嚟呢度飲食，就大旺翻呢個場咯，呢個商場咯咁嘅。咁我想揾個餐廳喺邊先？上邊原來仲有粵菜嘅喎，呢個有東棟烤肉，應該韓國嘢食嘅。大家喜歡呢度啊？呢個還是係先頭嗰度？先頭嗰度係遠啲嘅。如果要翻香港嘅話，咁啊呢度翻香港話快啦嚇，4號線一陣就到啦。因為我咧係揾唔到，我要揾嗰個夫婦嶺喺邊嘅，只喺呢度行翻入去啦，應該喺商場裏邊吧。事情咧係咁嘅，我啱先咁啊睇下佢資料，原來廣州都有，即係蓋匯。咁既然都嚟到啦，食啦。呢度全部都賣衫嘅，咁啊行下先啦嚇。呢個商場咧，我唔多作介紹啦嚇，因為咧我諗我嘅觀眾，香港嘅觀眾咧對呢度熟悉多過我好多啦嚇。呢個係我剪頭髮嘅，因為我睇見指示咧係往呢個方向嘅咯。咁同埋今日咧係一個工作日嚟嘅，工作日嘅晚上嚟嘅。咁而家係8點半啊，都多人嘅噃。同埋呢個商場好似係開到夜晚10點鐘嘅。仲有呢度呢度就應該係要我揾嘢食嘅地方。哇！呢個賣咩？奶油農場咁靚，我小朋友幾開心買得。如果我女嚟到咧，唔肯走㗎啦。哇！呢個係奶油農場有茄花深圳限定系列。哦，嗰隻公仔，我係唔知咩公仔，究竟係隻狗定係隻熊咧？一隻好似狗嘅熊咯。要買嘢嘅咧就係呢個地方啦。哇，好勁喎！咁佢係好似係浙江嗰邊一個牌子嚟嘅。我唔肯定啊嚇，但係就廣州都有佢嘅分店咯，嗬。咁係呢啲梳芙梨係啦，嗱咁樣一件咁嘅喎。咁同埋佢係冇坐低食嘅，同埋咁多人排隊嘅，該會咯。你睇下。咁樣排隊嘅喎，而家要咁嘅咧，我應該去排咧。
排啦。咁咧其實呢個都好出名嘅，但係冇人咯。我買咗2個嘅，一個16蚊北海道牛丸，一個叫做期間限定嘅雪福情濃啊，真係難讀啊！呢次19蚊。咁同埋咧，原來係叫號嘅，唔使排隊。我啱先仲懵盛盛喺度跟住排添。咁但係叫號都仲驚喎，你點知整幾耐嘅？咁啊都冇計啦，等下啦。都有咁多人喺度陪我等，同埋咧今日聽到最多嘅廣東話就係呢個時候啦。又唔係喎，幾快喎！前邊呢個靚女排我前邊嘅，佢已經到佢啦。咁啊，下一個就到我嘅。75嗱，話咁快到我啦，75號。我等咗2分鐘都冇嘢，幾方便嘅。有個盒裝住嘅，喺下邊攞一盒上嚟咁樣，勁喎，有個袋嘅喎。咁我唔開着，我翻酒店慢慢嘆。原本咧我仲諗住喺商場行下嘅，但係咧收到呢個通知啦，即時通知啊，黃色暴雨警告。咁我都係快啲去坐地鐵走人啦嚇，翻去酒店喺呢度翻去到20分鐘左右啦。你又翻到嚟酒店啊！真係好彩喺狂風暴雨之前咧，我翻到嚟啦。咁啊20分鐘啦，差唔多啦嚇。但係咧喺嗰個商場咧揾地鐵站好辛苦，我都見到好多人唔係好熟嗰啲咧，應該都係香港遊客嘅，揾地鐵站揾到拗晒頭嘅。我就買咗呢2個啦。是這樣了，2個口味，呢個咧就原味啦，我哋理解為下邊呢個咧就係提子味啦。同時咧仲買咗一杯檸檬茶添，咁呢個係20蚊嘅，咁我叫佢半糖飲啖檸檬茶先。仲有呢個最尾咧，我就買咗隻咁嘅公仔，打算俾個女，因為咧睇上個樣好似佢。呢個係29蚊9毫咁樣嘅，嗱紫色嘅，好似提子咁，但係上邊有個呢隻應該係一狗嚟嘅，我估嚇咁嘅喎。到嚟我試下呢個先啦，咁得意喎，好似一個嘴唇咬住一個嘴啊，咬住一個乒乓波咁嘅，貼唔貼切咧？我手已經清潔過啦，成粒揸住食啦。咁樣咬你會擠出嚟咧？佢有俾個袋嘅，奶味好濃好濃，上邊呢部分咧好軟熟好腍嘅。咁佢就話賣嗰個 sales 姐姐話你1到2個鐘頭要食噶啦，咁擺雪櫃就可以擺多2日咯。房間係冇雪櫃嘅，呢個房間其實幾好啊。我中午休息咗一陣咧，佢唯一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太細，同埋盞燈太暗，其他都 OK。至於上網，其實連到 WiFi 咧，佢冇乜大問題嘅嚇。洗手間好細，細到係嗰個馬桶咧。馬桶你咪可以咁樣打開嘅，咪唔會跌落嚟嘅嗰個蓋。佢係不能長期咁樣打開嘅，係要吸住嘅。好搞笑，因為佢太細啦，佢特登做細啲嘅。繼續食呢個，唔好講馬桶啦。唔甜嘅，係幾乎唔甜。咁至於呢個咧，我就睇見佢咁嘅。雖然20蚊好似好貴啊，我叫佢佢有分2款嘅，一個係16啊，好似呢個20蚊，咁啊就喺賣嗰個公仔隔離嘅啫，都幾好飲嘅，同埋真係唔甜，同埋咧打到碎晒嘅檸檬。我就叫佢半糖嘅，咁就算多翻另外嗰一半嘅糖咧，都唔會太甜咯，我覺得係啊。最起碼冇大家樂嗰啲咁甜。嚟咧就到呢個啦，一個嘴咬住個乒乓波，但係乒乓波有3粒提子嘅，又會唔會甜啲咧？食粒提子先啦，咁喎。佢啲 cream 我暫且叫 cream 啦，個提子好好食，好清甜啊！我覺得應該成粒提子攞出嚟食咗佢先。
咪一咬跌咗個幣。佢圈裏邊咧係乜嘢都冇㗎。味道係有少少咧牛奶味居多嘅，3蚊就係多咗個3粒提子咯。還好唔算排得好耐，值唔值呢個價錢都可以嘅。係啊，咁啊10零蚊試下佢都不妨嘅。翻到廣州反而唔會試呢啲，唔知點解嚟到深圳咧係特別有衝動試呢啲新嘢。廣州咧係要食腸粉，係嘛？嗱好啦，今集片咧先到呢度為止。咁我講下聽日嘅計劃先。聽朝咧我會好早起身去食腸粉。先頭我哋未經過嗰個腸粉鋪，咩輝記、咩汕頭、咩湯粉王咁嗰個咧，原來喺酒店附近係有嘅，行路過去好快啫。咁佢24小時營業㗎嘛，咁就我聽朝6點鐘起身就去食咗佢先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我唔知會唔會落雨啊，我好擔心狂風暴雨，都唔知點辦啦。如果6點鐘起身都係狂風暴雨，咪咩晏啲先啊。然之後我附近再行行，唔落雨嘅話，如果落雨，我哋就夾啱時間去揾個商場行下。如果係唔落雨嘅，我哋就去蛇口。咁啊，大家應該聽得明係嘛？好複雜。下集見啦！幫忙 share 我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。下集見，拜拜。